喂，早晨，立哥。早晨，早晨。今日點樣玩法啊？今日試下行下間啦。啊，犀利喎！喂，越嚟越激喎，立哥你啲線啊！喂，加油啊！今日早晨，加油！立哥話行間啊！係啊，哇，好遠喎！加油加油！行間啊今日啊，小心啲啊！早晨，早晨。早晨。咦，早晨 Billy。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太大水啦，上唔到條間度啦！哇，好勁，好勁！上唔到去啦，太大啦！哇！啲水花好犀利今日。幾步要喎？咦，喂，有路去喎！有啊嘛？係啊，有路去喎！但係你應該行到嗰度咁大拍嘛？犀利啊！啊，唔好行嘅喎。你唔好行啊！哇！好刺激啊！哇！好犀利，今日好大水。哇！好大水啊！今日。玩完瀑布，我哋繼續啦。邊個唔驚蜜蜂？我夠驚咯！咁有啲都行㗎。前邊呢個咧就係叫做專業行山員。呢個五華師母殿。加油啊！今日好曬啊，立哥啊！飲水啊！你咁多汗真係飲到。你又返學啊？
係咯，咁咩啊？有反光咧，好黑㗎塊面。好大水啊！好大水。喂，山得啦，喂，山得啦，埋位啦，喂，到你啦，喂。所食10幾人㗎。好，好，拍手掌，好嘢，收工，去飲茶。收工，收工。你話早啲收工，但係個個都話好㗎啦。好啊，好。喺立高嘅旗幟領導下，各位。關啊！飛機時咧，應該喺新加坡隔離咧，要一路上。係啊，我分好好。卒之放咗，賣到嘢嘅咩？咁卒之放咗。走啦！雲長我都係咁唱啦，夜晚。走啊！嗱，頭先我哋睇個瀑布咧，就係下堂嘅。頭先嘅下堂嘅瀑布，咁啊而家我哋睇上堂瀑布。精神啲，精神啲！哎，飲茶，冇咁快。有柴啊！飲茶，飲茶精神啲。飲茶，飲茶，飲茶。